位師兄踩架車咩車嚟嘅咧？好靚啊！好似叫做針爬喎。睇住咩啊？哇！喂，你嗰部有冇叫 EVO 㗎？有啊。都係EVO 嚟。咦？咪即係同我一樣？26年款嘅 EVO。哇！好似好輕盈咁喎，踩到。好奇怪啊！踩慣咗慣鬼，淨係踩慣咗硬架啫，其實。哇！突然收掣。兩部針爬推住嘅 E-bike 啊！炒啦！爭啲啊！爭啲可以嗌死亡高普呢個口號啊！喂，我覺得呢部車唔啱，你要賣咗佢。未見過一部咁流嘅車啊！邊人新車會甩閘㗎？你諗下係咪？新車都甩閘，仲點踩落去啊？哎呀，你得同波得咗啦！冇咗啦，冇撚咗啦。你要換翻支 EXT 先夠做啊！睇嚟。係喎，見翻得文蹤影咯喎。行搞好，唔轉波點行啊？呢度型啊！滯嘅你，幾慣啊屌你！睇下得唔得啊？我只係講奇怪啫，哥仔。哦。哇！德文啊，頭先啊，朱佬啊，爬石收掣，喺嚿石爬上嗰時咧。